真係好犀利啊！除咗個口罩佢啦，俾個書包我啦。你今日咳得好犀利咩？老師話要戴口罩啊！佢話你戴，咁聽日戴個口罩返學校咯。寫咗2次家課。係啊，記得做啊今次。但係你琴日都冇乜咳嘅喎，屋企點解你直接返學就咳嘅？琴日你喺教會啊，全日都冇乜咳嘅喎，喺學校咳得好犀利啊！老師話好犀利。你小息有冇食啲熱氣嘢嗰啲嘢啊？有冇食同學嗰啲嘢啊？有冇食糖啊？咁點解會咳啊？乖唔乖今日？呢都炸咗乖。咩嚟㗎呢張？紙嚟嘅。做咩㗎？我畫嘅畫。幾時畫㗎？學校咯。老師是係尋有人代課話俾我哋畫畫或者做功課，然後我就畫。多唔多功課先？你仲有英文個功課未做喎？聽日上英文咯喎。OK。